我覺得自己化妝化唔好，唔識點化，又唔知着邊件衫點算啊？着咗新衫都唔靚，你個樣都唔靚。Hello，各位好，我係 Yuki。啱啱咧就係一段片段咧，就係講咗一個女士啦，就係佢望到自己個樣，覺得即係越望越唔開心。然之後佢將呢個唔開心咧，就係帶咗俾其他人啊。而呢樣嘢咧，其實我哋係不知不覺咧咁樣去形成嘅。而啱啱呢段片咧，全部咧其實都係一個虛構嘅情節啦吓，咁係加上咗我嘅觀察咧而整出嚟噶啦咁。咁咧，因為我之前想將呢樣嘢講得好啲嘅，咁咧我就嘗試下咧用今次呢個方法咧去表達啦。咁咧原來咧我哋要做到點樣去轉化，或者係點樣去將即係咩叫做煩惱即菩提咧？即係點樣做出嚟嘅咧？同埋亦都有好多人話咧，女性嗰個情緒啊，就特別咧強烈嘅，同埋好難搞嘅。究竟點解會咁樣嘅咧？咁今次咧，我就想講下，即係我近期睇咗本書，咁咧呢本書咧就叫做《全腦人生》。咁咧呢一個作者咧，其實佢就係正正就係經歷過中風啦，嚴重損失咗自己嘅左腦啦，即係失去咗行走啊、說話啊、閱讀、寫字同埋回憶生平嘅能力啦。咁咧佢喪失咗呢啲功能之後咧，佢淨係可以用到右腦嘅功能。咁咧右腦功能咧就放大咗。咁呢個右腦功能咧，其實正正就係我哋啱啱咧未講嘅一個部分啦。我哋就係用翻我哋嘅右腦。咁咧，我哋點樣有啲咩嘅方法嘅咧？咁同埋咧，原來我哋知道咗呢啲方法之後咧，如果大家可能喺化妝上面啦、護膚上邊，或者係你哋生活上邊其他嘅遇到一啲嘅問題啊，或者係一啲技巧上邊嘅阻滯，即係停咗喺度過唔到下一 round 咁點做好咧？咁樣其實係有方法嘅喎。咁如果你哋想知道嘅話咧，就繼續聽落去啦，或者將我呢段片咧share 俾其他人知啦。咁佢仲有喎，我喺最尾嘅時候咧，我會 share 翻一個平衡宇宙俾大家睇嘅喎。咁咧記得咧就係睇到佢最後啦嚇。咁好啦，咁其實呢個方法咧就係即係點樣去幫到我哋打通咗我哋嘅左右腦啦，叫做或者係對我哋嘅腦啦，甚至乎係人格啦，有多啲嘅覺察啦咁樣。咁然之後，我哋嘅生活咧就會一啲問題啊，或者一啲逆境啊，或者一啲情緒上面嘅問題咧，都可以咧借住呢一個方式咧，可以去得到改善嘅。咁咧，其實就係咧，我哋首先都要認識一下咧，原來情緒咧係90秒咧就會去到全身噶啦。好啦，咁當我哋知道呢樣嘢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停止得快啲啦，同埋都可以借住呢個位去睇得我哋自己深入多啲啦。咁睇完之後咧，其實我哋做乜嘢咧？咁其實呢一樣嘢咧，就係好多人都諗唔明嘅一部分。有陣時咧，好多人可能講，我哋做乜要去靜坐啊，或者做乜要去停咧？咁我哋梗係要做下一步啦，咁樣。咁原來咧，正正就係我哋識得停咧，先至可以咧轉到去下一個嘅能力，我哋可以運用到。咁咧就即係等於咧，我哋而家知道咧，原來我嘅左腦就係經歷咗一個唔好嘅經歷，或者我哋望見自己個樣唔靚，望到皮膚好多皺紋啊，然之後雀斑啊，或者毛孔好大啊，咁我哋望來望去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開始會越嚟越沮喪啦。咁當我哋好啦，知道原來嗰個情緒咧係會90秒嘅，咁我哋咪會識得去暫停一下啦。然之後我哋就去諗下，或者去留意一下，我哋啱啱嘅自我對話係點樣啦。然之後我哋不如去開下個會啦。咁我哋嘅腦咧都可以開會嘅喎。原來即係有陣時嗰個開會嘅情況咧，可能你會覺得自己好矛盾啦，唔知揀邊樣好啦。就係呢個情況啦。其實我哋本身每個人咧都會同自己開會嘅，本身係開咗會噶啦。不過可能我哋唔知道原來呢個開會咧係點樣用啊。然之後我哋可能會因為呢個矛盾咧而做唔到下一步啊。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咧解決咗呢個開會嘅問題，仲可以用到一啲嘅對話，用到呢個情緒嘅時候咧，咁呢啲嘅方法，呢啲嘅問題，咁就可以用到同埋可以解決到啦。咁好啦，我哋去翻啱啱嘅情景，就係我哋見到我哋自己唔好嘅部分，
咁咧反而咧就係要欣賞下其他嘅部分啦，從欣賞自己先，欣賞下即係可能我哋嗰個毛孔大，但係另外我哋可能見到我哋眼睫毛可能好靚啦，或者係啲頭髮可能係好幼嘅、好柔順嘅。咁咧，當我哋慢慢去睇翻自己靚嘅部分啦，然之後就可以做到感恩嘅自己嘅部分。當你識得感恩、識得多謝自己、欣賞自己嘅時候咧，好啦，咁我哋慢慢就可以嗰個選擇能力啦、判斷能力或者自信心咧就會提升翻嘅啦。咁當我哋有一個開心嘅選擇嘅時候咧，然之後我哋揀嘅咧就會開始越嚟越即係啱我哋嘅心水啦，啱心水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即係開心啦。咁開心起上嚟咧，你做嘅事情咧都會順利啲啦。咁可能呢個係其中一個啦。咁而呢一個咧部分咧，亦都係我哋嘅左腦嘅部分，就係去到右腦嘅部分啦。咁樣開心活在當下就係右腦咧嗰個功能嚟嘅。即係其中啦，當然係好詳細，再詳細啲嘢大家可以睇下嗰本書啦，叫《全腦人生》。咁好啦，咁我就再講落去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可以藉住呢一個見到自己嘅部位會覺得唔開心，我哋可以停留喺呢個情緒嗰度咯。我哋選擇停頓去感受呢個情緒嘅時候咧，其實係一個勇敢面對自己嘅一個行為嚟嘅。而呢一個行為咧，亦都係咧一啲中意身心靈啊、修行啊嘅人咧，亦都係呢一個過程咧，就叫做觀照啦。咁如果你識得觀照嘅話咧，就即係識得去平衡啊。咁點解呢樣嘢會有用嘅咧？咁你當你睇到自己係呢一個嘅感受嘅時候，咁咧當睇到嘅時候咧，就即係意味住我哋可以控制啦，或者係叫做可以去觀察到啦。咁即係我哋係可以放低嘅咯。咁可能當我哋睇到我哋有啲咁嘅情緒，原來係會過去嘅喎，咁樣。咁呢啲情緒過咗之後，咁我哋可能藉住呢個機會去再睇翻，我呢個唔開心，即係除咗我哋見到喺我哋嘅面嗰度而唔開心而嚟啊。咁我哋再追溯去前一啲嘅時候，可能係突然之間有個記憶出嚟咧，我哋個左腦咧其實係會有記憶嘅。咁呢啲嘅記憶，過去嘅記憶咧，有啲係創傷嘅記憶，咁可能呢啲記憶咧就會出現啦。可能係喺你細個嘅時候曾經俾屋企人話過嘅呢個對話咧出咗嚟。咁好啦，咁我哋睇到呢樣嘢嘅時候，咁你就會知道原來係呢個人曾經咁樣講過。好啦，咁佢講過之後咧，咁你就話翻嚟而家喎，要感受翻呢個情緒。咁咧，所以咧呢一樣嘢咧係會左腦同右腦都會用到啦。咁可能我哋用個右腦嘅時候咧，我哋就會開始活在當下啦，就 feel 到呢個情緒係會過去啦。然之後或者你會諗到一啲嘅新嘅方法出嚟嘅喎，諗到啲新嘅睇法。咁可能咧，你會之後諗到啲方法之後咧，你個人會開心咗嘅喎。甚至乎咧，可能會揾到一啲新嘅方法咧，去應對翻舊時嘅人嘅喎，或者見到一啲人咧，你原本可能你唔中意佢，但係因為你啱啱所做嘅行為咧，諗翻以前嘅嘢，都係將呢件事咧平衡咗。平衡完之後，你對呢個人有一個新嘅睇法咧，咁好啦，有新嘅睇法之後咧，咁你就會個人咧都會開心啲，你之後嘅人緣咧亦都會咧好啲嘅。咁當然啦，呢個人咧係呢一樣嘢咧係好個人嘅行為嚟嘅。咁仲有加埋一個叫領悟啦。咁當可能對方冇領悟到呢樣嘢嘅時候，咁對方可能會有一啲同你唔一樣嘅反應嘅。其實咧呢樣嘢，因為你有做過呢一個練習嘅時候咧，你知多咗一啲，咁咧你可能咧唔會咁快就會同對方咧嗰個情緒咧唔會咁快扯埋一齊啦。因為可能我哋而家好多嘅時候咧，見到一啲人，佢哋可能有啲嘅負面嘅情緒，然之後咧對方咧就好快去回應佢。咁回應咧通常都係會變咗，即係可能帶有攻擊性啊，或者係又會鬧交啊咁樣啦。咁而做出咗一啲大家都一齊衝動嘅行為啦。咁咧呢個情況咧，因為我哋有呢一個新嘅覺察，我哋用到另外一邊嘅腦，咁可能我哋反而咧係會更加之穩定個人會。咁我哋見到一啲其他嘅
人可能走嚟攻擊嘅時候，咁咧你就可以咧好快咧咁就知道佢原來佢個心念有機會係咁樣喎。咁或者可能你聽下呢一個説話，佢個説話係咪對你有幫助啊？或者係咪可以改善到個關係啊？或者係即係呢度咧就會多咗時間諗嘢咯，你就會咁。其實咧呢個係好好用嘅，你可以咧冇咁快咧去反應，然之後仲可以諗多幾步。諗多幾步嘅時候咧，你就冇咁快咧會覺得即係對方係唔好啊之類啦咁樣。咁你仲反而咧會喺對方唔好嘅嘢嗰度咧揾到一啲好嘅嘢。咁你用到嘅時候，你就會其實你自己咪有多一個能力啦咁。咁我覺得呢樣嘢咧，對於任何人咧都係一個好事嚟嘅。咁希望咧大家都可以運用得到啦。咁我而家咧之後咧就係一個由我去創作嘅一個平行時空啦咁。另外一個結局，咁咧如果大家咧都可以用到呢個結局咧，咁咧就會即係做人啦，或者處事啊，或者解決嘅問題嘅能力咧都會高咗好多噶咯喎。好啦，咁今次講住咁多先啦，拜拜。我明白你嘅唔開心啊，支持你。多謝你關心我。